我真係估唔到呢個颱風真係越打越晴天，打前晴天，打完都係晴天，連打緊嗰陣我都 feel 到係有太陽嘅照射。但願以後啲颱風都係咁好心啦。廢話唔多講，我哋今日食嘅係 D1美食，喺黑沙環呢係響晒咗好多年噶啦。聽講佢嗰個蛋飯同埋扒飯係一定要試嘅。呢排窮嗰啲嘅只能二選其一啫。整個鴛鴦扒飯啦，份量都幾大嘅，係1.5個人嘅份量嚟噶。例牌點都要淋一淋個汁，佢超多汁俾你。我哋又揀咗呢個沙蛋汁，然後再爆埋佢隻太陽蛋，熟蛋、半熟蛋全部任你揀。蛋汁、沙蛋汁真係超級正，同埋食呢個飯一定係要勁多汁噶。唉，我希望我嘅身體可以體諒下我咁重口味啦。鴛鴦扒呢，即係呢個豬扒加雞扒，兩個扒加埋都肉感十足，而且勁有咬口嘅。睇得出係幾新鮮嘅，撈咁多汁嘅情況下，又點會俾你食得出有雪櫃味啊？跟住係呢個肉醬意粉，我點解要點個肉醬意粉？明明話咗佢主打係扒噶，唉，算啦。再跟住一個豬頸肉飯，其實豬頸肉都係好難煮得難食嗰啲嚟嘅，所以對比於呢個扒呢，佢都係平平無奇。好啦，下次等我有翻啲錢，我再過嚟叫個扒餐食啦。因為食個扒餐都要成50-60蚊嘅，我都係食個lunch啫。仲有，我想試埋佢個未來素食漢堡餐，好似係幾有噱頭嘅，聽我個名。下次見啦。銀包，好窮啊，拜。冇肚餓啊！